間屋唔代人哋有錢唔代表借到俾你，咁啊係好難嘅借錢俾人。睇下佢點。拍緊嘢啊！喂，點啊？喂，真人點啊？冇啊，好睇啊！你個劇好睇啊？你冇份做嘅？唔係，咁而家出嚟啊嘛。哦，你出嗰啲好睇咗，好睇㗎。唔係你好睇，你真係好睇，你嗰啲哇一流啊！嗰啲演技嗰啲。你係咪而家電話玩電話嗰啲嚟㗎？咩玩電？係啊，有錄音嗰啲。梗係唔係啦，黐線！人都仲可以唔得出到。個戶口啊，唔係好得。咁跟住咧？跟住想問下你有冇可能有少少幫助我哋係點樣嘅啦？我都唔知啊。嗰啲基金嗰啲係嘛？嚇？嗰啲基金嗰啲係嘛？當係基金唔係啊！唉，等緊好多嘢煩啊！等緊真係有冇少少想借少少咁咯。哇！幾多？你方便幾多？我都無限嘅可以。無限，我有5嚿冇份。咩話100幾先咯。幾多？咩話？你唔好嚇我。喂，你又唔係嗰啲整蠱電話嚟㗎？整咩蠱？咁多整蠱咩？呢個年代仲整蠱？你真係慘啊！當你最需要錢嘅時候問朋友嘅朋友話係整蠱電話喎，諗住咁樣啊耍走你喎，講下你會好灰啊！係冇所謂啊！你覺得你講咯，做朋友嘅，我自己冇啊，我再幫你問人借。哇！你個講法彷彿咧，好似係知道我已經係一個整蠱電話，而你再你喺呢個台咩？其實我係另外一個台。哦，一齊夾咗嘅。係啦，唉，啲戲真係唔夠你嚟嘅，咁你一聽就知係流嘅死啦，唯一一個 quota 都用埋啦。冇，而家未冇，我冇穿波，我唔知噶嘛。咁係啊，借2000萬嚟啊喂！2000萬 OK，美金定英鎊？港幣啦，我唔知你撈好撈到咁啊，原來而家。唔係啊，我有啲 friend 喺英國嗰啲都係睇開波啊，嗰啲問佢哋㗎咋。哦，你再幫我問人借。係啦，我覺得如果你借2000，我覺得我唔踏實，我借夠4000幫你揾人。咁你有2000蚊應急之後，你2000萬都要我嚟，即係個心情都要平復下噶嘛。嗯。係咪啊？好啦，咁2000萬英鎊啦，係攞翻嚟派埋俾嗰啲東地嗰啲讀者啦，好唔好啊？